Hello，大家好，我係柏晨，我係芳療樹嘅其中一位嘅導師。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 IFA 芳香照護課程，因為好多朋友同埋同學都問啊，究竟即係呢一個係啲乜嘢嘅課程咧？咁我就想喺度咧同大家咧先介紹下嘅。咁介紹之前咧，咁大家咧都要知道翻咧 IFA 係啲乜嘢嘅團體啦。咁可能咧，如果對芳香療法有興趣嘅朋友咧，即係 IFA 咧，一定都係會聽過噶啦。咁佢係一個英國嘅團體嚟嘅，佢本身咧其實咧佢個全名咧就叫做 International Federation of Aromatherapists。咁中文咧就我哋就會譯佢做英國國際芳療師協會。咁咧呢一個機構咧，其實佢本身咧係一個嘅慈善團體嚟嘅，咁亦都係一個叫做慈善嘅教育團體啦。咁佢係咧喺嗰個英國嗰度咧，佢會去advice，即係話咧去俾一啲建議俾政府嘅，有關咧即係佢哋嘅健康嘅政策啦。咁咧就佢唔係咧，佢喺好多嘅啲committee，即係 health committee 上邊咧，佢哋都有啲嘅位置，咁佢哋都會發聲音。咁所以咧，佢喺健康政策方面咧，佢都屬於係一個有權威嘅聲音啦。而咧喺 IFA 下邊咧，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芳香療法嘅課程啦。咁所以咧，IFA Aroma Care 咧係佢其中之一個嚟嘅。好，咁本身咧 IFA 咧，其實佢有幾個嘅教學目標啦。其實佢就佢本身咧個目的咧就係話佢想推廣一個叫做全人身心健康，咁意思即係話 holistic health，即係話佢想相信咧就即係健康咧唔係淨係好似平時西醫淨係身體嘅一啲嘅病症嘅醫療啦，而係咧關注到情緒嘅健康啦、身體同埋心靈嘅健康咧，佢都係要全部去關注嘅。咁佢就推廣一個叫做 holistic health 呢一個嘅概念。另外咧，佢亦都有一啲嘅研究特別咧係針對咧精油嘅研究，咁都係會由佢去發行啦。同埋咧，最後咧，佢亦都有一啲嘅課程係有關芳香療法嘅 aromatherapy 嘅。咁啊，佢想透過咧課程啦同埋考試嘅制度咧，去提高教育質素。咁而咧 IFA Aroma Care 咧就係 IFA 英國國際芳療師協會下邊嘅其中一個嘅課程。好，咁跟住咧，亦都要講下咧，即係究竟芳療樹係乜嘢嘅機構啦？咁芳療樹咧，佢係一個嘅芳香療法嘅學校，咁佢喺香港成立啦。咁咧就成立咧第一年成立嘅時間咧係2018年嘅。咁本身咧呢個學校咧係喺IFA 註冊咗成為佢哋 IFA 課程嘅學校啦。咁亦都喺英國NAHA 英國嘅芳香療法協會嘅註冊學校嚟嘅。咁除咗咧即係教育之外咧，咁芳療樹咧亦都會係幫一啲嘅香港嘅社福機構啦、一啲嘅學校啦、一啲公司啦，就提供一啲唔同嘅訓練課程啦，或者係一啲芳療嘅一啲嘅服務啦，咁都係佢提供啦。另外咧，亦都會咧有不定期嘅一啲嘅芳香嘅學遊啦，咁係俾啲學生同埋出邊嘅人士都歡迎佢哋咧嚟我哋有啲親親大自然啊，舒緩身心嘅一啲嘅活動啦。咁亦都有咧教一啲身心靈嘅課程，譬如好似塔羅牌嘅課程啦。咁亦都有一啲嘅產品去賣。咁但係今日咧就唔係想賣廣告嘅芳療樹嘅，今日咧我哋想講咧係 Aroma Care 呢個課程。好啦，咁 Aroma Care 嘅課程，咁咧呢個課程咧其實咧就係誒有一個 menu 嘅，即係咧我哋會根據咧IFA 俾我哋一個嘅menu 一個嘅教程去教呢一個嘅課程。咁適合咩人讀咧？其實咧我哋就叫做適合咧就係話一啲嘅照護人員或者咧一啲嘅照護者。咁佢成日咧都會講一句説話嘅，就係話咧。呢個 IFA Aroma Care 呢個課程咧，係教我哋咧點樣樣用精油啦，同埋用按摩咧，去融入喺我哋平時日常嘅護理計劃當中。咁即係好似乜嘢啊？即係話，譬如話，假如你係一個嘅醫護人員啦，譬如可能你係一個護士啦，或者係一個治療師啦，咁你學咗呢一個嘅課程之後，咁佢就
咁你就會咧得到咧多一個嘅skill set，咁咧就係加喺你現在嘅一個嘅職位上邊去使用嘅。咁其實咧，就算咧你唔係一個嘅治療師啦，或者護士啦，甚至乎咧或者可能你社工，咁社工亦都好適合呢一個課程啦。咁其實咧，我哋咧每一個人咧都係一個照顧者嚟嘅，無論咧即係你喺屋企入邊咧，你可能你要照顧父母啦。或者咧，即係照你嘅伴侶啦，或者你嘅仔女啦。如果你喺工作上邊，尤其是喺情緒上邊，咁你要照顧你自己啦，你嘅上司啦，你嘅下屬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個課程咧係適合一般你未學過芳香療法嘅人士，你可以去學啦。咁咧，亦都作為一個照顧者，咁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咧喺唔同嘅時段都有照顧嘅角色，咁都會係適合去讀呢一個嘅課程嘅。咁以我自己為例啦，咁我係一個嘅香薰治療師嚟嘅。其實咧，我係讀完晒香薰治療嘅 IFA 嘅香薰治療師嘅文憑啦，讀完埋佢嘅精油治療師嘅文憑，我先至翻轉頭去讀呢一個嘅 Aroma Care 嘅。因為呢個 Aroma Care 咧，其實咧佢教嘅嘢咧，同誒芳香療法文憑，即係 IFA Diploma 咧，其實佢都有幾大唔同嘅地方嘅。因為咧呢個課程咧，其實佢係針對照顧，即係可能係老人家啦、父母啦、屋企有需要嘅人啦，咁佢會比較集中咧講多啲咧情緒嘅照顧。你讀完之後咧，你會覺得自己個人咧係多咗同理心多啲嘅，你覺得你自己咧識得點樣去關顧同埋關懷身邊嘅人。咁喺情緒上邊咧，佢會講多少少。咁另外除咗情緒之外咧，佢亦都會教一啲嘅按摩嘅技巧啦。咁呢啲按摩技巧咧，我可以話係比較輕盈啲嘅技巧，即係話咧係一個譬如好似係坐式嘅按摩啦，一啲嘅好簡單喺你平時日常生活你見到你嘅長者啦，見到父母，你都可以即刻運用嘅。因為如果你係一個你讀過芳療嘅話，如果譬如你係一個讀完香薰治療嘅專業人士啦，即係芳療師啦，你知道我哋嘅訓練咧，全部都係多數都係瞓喺度做噶嘛，要開住個按摩床嘅。咁但係咧，Aroma Care 咧，佢唔係嘅，佢係用一啲簡單嘅方式咧，去教我哋咧點樣喺日常生活嗰度咧使用按摩，而我哋可以照顧到身邊嘅人。咁除咗呢個唔同之外咧，就仲有佢亦都會教咧，就係一套嘅精油。咁佢有18種嘅精油。咁雖然咧呢啲精油咧，我哋都喺 diploma aromatherapy 嘅 diploma，無論係 NAHA 又好，IFA 嘅 diploma 又好，其實咧都會涉獵過嘅。但係咧佢會用一個咧佢重新咧再學習呢一套嘅精油咧，係最簡單、最容易用，咁亦都係最安全嘅。咁所以咧，其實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咧，如果你人生入邊咧，你識得呢18支油，然後你好好地運用嘅話咧，其實咧，人生咧都幾足夠嘅。咁所以咧，就一個簡單啲嘅課程，即係比 diploma 簡單啲，但係咧比較實用嘅一個嘅課程。咁當然啦，如果你係完全未學過芳香療法嘅話，咁當然亦都係好適合讀，就係作為一個嘅，好似讀一個初階嘅課程咯。即係你對芳香療法咧能夠有多啲嘅了解咯。咁另外，如果譬如你已經係醫護或者社工嘅話，咁你學習呢一個嘅 Aroma Care 嘅話，你就會好似多咗把刀咁啊！即係咧將一個新嘅 skill set 咧可以融入你工作同埋生活之中。咁好啦，咁講下即係個role of aroma care 啦，即係芳香護理有啲咩作用咧？咁樣咁其實咧，佢就係幫助我哋咧係去提高對方嘅情緒健康嘅。咁但係咧，透過幾個途徑啦，包括咧就係一啲嘅我哋叫做治療性嘅觸摸啦，即係叫 aroma touch 啦。咁咧亦都咧包括咧使用精油嘅香氣啦。同埋咧，透過咧香氣咧去提高我哋情緒上面嘅認知，同埋我哋嘅記憶。咁咧呢幾方面咧，去幫助我哋咧去照顧我哋嘅身邊嘅人嘅。咁而效果包括啲乜嘢咧？譬如你用 Aroma Care 去照顧一個人，咁對方會得到啲咩咧？通常咧就係話譬如佢嘅壓力會減低啦，你同對方嘅關係咧亦都能夠改善到啦。
溝通可以改善到啦，同埋咧好緊要咧就係咧幫助對方咧去接受變化，因為咧譬如尤其是譬如好似講退休人士咁樣啦，退休人士咧佢可能咧之前返工咧係一個好高嘅工作嘅位置，佢日理萬機都係做，咁但係咧突然之間咧有一個蛻變就係佢乜嘢都唔使做，突然之間靜落嚟，咁有時咧嗰個人咧佢係嗰個平衡咧係好難咧去協調到嘅，但係咧透過 Aroma Care 嘅關懷咧，可以咧幫佢哋咧做一個嘅 transition。咁呢個 transition 咧好多時都需要嘅，即係譬如你見到啲父母咧，突然之間由返工變咗冇工做咧，佢個人咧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啲嘅改變咯。咁透過咧 Aroma Care 咧嘅關懷咧，你可以令到佢哋咧可以慢慢慢慢咁樣樣咧接受返生命唔同嘅life stages 嘅改變。咁好啦，咁講下咧，嗱呢一個課程咧嘅對象係啲乜嘢啦？咁對象咧呢度就話啊，其實咧佢係 specifically for carers，其實係專門咧係俾照護者嘅。咁但係咧照護者咧其實有好多種嘅。咁你工作上邊你會有照護者啦，你醫護嘅人員或者社工係或者喺啲 NGO 嗰度工作嘅人士係一啲嘅照護者。咁但係咧喺屋企入邊你都係一個嘅照護者咯。好，咁入學要求啦，咁佢要求其實咧佢係好簡單嘅啫，只要你係18歲以上啦，你有讀寫能力啦，咁我哋呢個課程咧係教中文嘅，講亦都係講廣東話，咁而課本咧就係中英對照嘅，咁所以咧你做功課嘅時候咧做中文又得，做英文又得啦，咁然後咧 IFA 咧就要求你哋即係報名呢個課程嘅時候咧，亦都註冊為成為佢嘅會員，咁就可以開始正式返學㗎啦。好，咁但係如果你話啊，我其實已經讀晒即係Diploma in Aromatherapy，咁可唔可以再讀 Aroma Care 咧？咁其實我哋過往咧都有幾個同學係咁嘅，咁其實包括我自己在內啦，我都係讀完晒 Diploma 咧，我都去翻嚟讀呢個 Aroma Care，所以其實如果你想啊，即係再好似溫故知新又好，或者學多一個 skillset 嘅話咧，其實都係可以去讀咯。好，咁跟住咧就講下啊，學習成果，即係你完成咗呢個課程之後咧，咁有啲咩 outcome 出嚟咧？咁 outcome 咧就係話，你嗰個嘅你同人互動嘅skill set 咧會提升，因為佢會幫助你咧對於即係對方嘅需要咧變得咧係更加敏感，因為佢入邊咧去教你一啲即係情緒嘅一啲嘅課堂啦。咁以前咧即係我就覺得，咦，好似情緒就係唔讀都識啦咁樣，其實唔係嘅。其實咧，我讀完之後，我發覺咧，佢會令到你咧更加了解，即係你幾時會有壓力啦，你幾時會有憂慮啦，對方嘅有壓力嘅時候，佢嘅情緒有啲咩變化啦。咁呢一個嘅awareness 咧，或者呢個嘅意識咧，其實係幫助到你咧，係誒點樣去對人咯，同人哋相處，你會幫助到。咁跟住你會有自信地使用嗰18隻嘅精油啦。咁因為 Aroma Care 教啲嘢咧，其實佢真係比較簡單嘅，但係咧簡單咧亦都有簡單嘅好處啦。因為佢會教你咧最簡單、最常用、最安全嘅18支精油。咁你學識咗18支精油咧，其實咧你好多身體嘅毛病啦、情緒嘅毛病咧，其實咧都已經足夠使用噶啦。咁另外咧，亦都會教按摩啦，咁包括咧就係頭、肩、頸、背、手同腳，咁咧就係一啲局部嘅按摩。咁正正咧就係因為佢局部嘅按摩，咁你學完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即係唔一定要開住張按摩床，你都可以幫人哋做到呢一個嘅 service 咯。咁亦都會咧教你做一啲嘅輔助工具，呢啲工具咧係幫助你第時即係去面對你嘅 client 嘅時候，令到咧嗰個溝通咧係可以更多即係更多話題嘅咁樣。好，咁呢度咧其實咧就有11點嘅，就話咧呢個課程咧詳細會學啲乜嘢嘢，咁我就唔
逐點講啦。咁其實咧，佢主要就學三樣嘢啦。第一咧就係講情緒啊、壓力啊、一啲即係幸福感啊，我哋要點樣樣咧，即係令到自己嘅情緒健康，然後咧使到對方都能夠咧即係有佢嘅情緒健康，會學習一啲同理心嘅概念啦。咁我哋咧會學therapeutic touch，即係話按摩啦，係啦。咁頭先講過嘅幾種唔同嘅按摩啦，咁亦都咧要學簡單嘅解剖生理學嘅，咁就唔使太擔心，因為佢唔係複雜嘅。咁到時即係老師會教啦，因為我哋按摩嘅時候咧，我哋需要有一啲人體嘅biology 嘅知識啦，精油啦，係啦，精油啦、底油啦、花水啦。咁跟住咧又會講一啲嘅有關誒理論嘅課程啦，其中咧譬如可能係有 chemistry 啦，有少少化學嘅知識啦，我哋會了解下即係芳香療法嘅歷史啦。咁一啲嘅精油嘅萃取嘅製作嘅過程啦，咁同埋咧即係我哋見 client 嘅時候，即係我哋咧即係嗰個 client management 會係點樣樣啦。咁所以咧，雖然咧佢係一個咧好短期嘅課程，但係咧佢嘅內容咧係好豐富。咁你學咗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即時咧係用喺屋企或者咧你嘅工作嘅地方嘅。好，咁跟住咧，另外咧就係講下課程嘅結構啦。咁呢個課程咧係一個5日嘅課程啦，總共咧係35個鐘頭咧，係喺堂上上堂嘅。咁其中咧就會包括咗咧，其實有半日咧，我哋會做一個叫做 practicum，就係咧好似幫你咧預習考試嘅一個嘅時間啦。咁等你哋咧，即係喺考試之前咧就輕鬆啲，即係有多啲嘅準備啦。咁除咗咧35個小時咧，其實係屋企唔係喺課堂嗰度嘅時間啦。咁其實另外咧個課程咧係要求我哋咧有35個小時咧係喺屋企自己做練習嘅。咁包括咧就係溫習啦，同埋咧我哋要揾一啲嘅對象咧就做一啲嘅實習咁樣樣。咁然後咧就呢個課程完結咗之後咧，最後咧就會有IFA 嘅代表考官咧嚟到咧幫我哋咧去考試嘅。咁點樣樣咧去評估即係我哋呢個嘅考試咧？咁考試咧包括咧係有兩樣嘢嘅。咁第一個咧我哋就叫 student portfolio 啦。咁就係咧你要做一個咧好似一個 file。咁個 file 入邊咧咁咧就有一啲嘅功課要做啦。咁其中咧功課咧咁到時上堂會教你點做啦。咁入邊咧就包括咧，我哋要揾4個人係做實習嘅。咁我哋4個人咧，我哋要做4個實習嘅個案，每個咧係做即係4次，即係每個人咧要見4次，咁就總共咧就做16次咁樣樣。咁就做一份嘅一個 file，一個 file 入邊咧，咁佢就有呢啲實習個案啦，咁同埋有一啲即係其中嘅習題嘅功課咁樣樣。咁同埋咧，最後咧就係一個IFA 考官嚟考試嘅時間啦。咁考試嘅話咧，咁就係淨係考按摩嘅，就唔使考筆試嘅。咁而完成咗呢一個嘅課程嘅話咧，咁呢個課程咧就係IFA 認可嘅課程啦。咁完成咗之後咧，咁 IFA 咧會頒發一個嘅證書，嗰個證書咧叫做 Certificate of Professional Competence，係一個你能力嘅證書啦。同埋咧，如果你成為佢嘅會員嘅話咧，咁你亦都會喺佢嘅註冊嗰度咧，成為一個叫做 Aroma Care Practitioner 嘅一個嘅會員嘅。咁咧就5日嘅課程，咁咧就係 IFA 認可嘅課程。咁簡單嘅介紹到呢度啦。咁咧就呢度有一啲嘅網站嘅 QR code 啦。咁咧就亦都有即係QR code，咁你就可以揾到我哋啲聯絡嘅資料啦。咁如果有興趣或者咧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咁啊歡迎咧再繼續嘅去揾我哋再討論。咁啊希望喺課程度咧見到你哋。好，拜拜。